住喺深水埗，生活總有驚喜等住你。呢度新舊交錯，每個角落都充滿住故事。呢啲老店好似時光機咁，帶我哋回到過去，亦都教識我哋珍惜當下。而街頭小食就係深水埗嘅靈魂，10蚊8蚊嘅快樂，雖然簡單，但回味無窮。除咗老店，仲有最新嘅潮流文化，隱藏喺角落嘅小店，充滿創意同驚喜。每一次嘅探索都係一場靈感之旅。喺呢度，我可以揾到屬於自己嘅空間，無論係享受一杯咖啡嘅寫意，抑或係同朋友分享生活點滴，深水埗都可以滿足到你。佢係一個令人放慢腳步又充滿活力嘅地方。日頭嘅熱鬧，夜晚嘅寧靜，呢個就係深水埗嘅吸引之處。呢度有歷史，有創意，充滿住無限嘅可能性。生活喺深水埗唔單止係一種選擇，更加係一種態度。你會唔會都想試下呢種生活？